脫掌心。咁點解脫掌心咧？首先我哋將條鏈解開，褪個心喺裏邊。好啊，跟住攞一手揦住個心，係咪唔見咗？仲喺度㗎，我俾大家檢查嘅，俾觀眾睇清楚嘅。好啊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嚟咯。咁啊，成地都亂糟糟，我哋將佢拉開佢一條左邊，一條就右邊，然之後施啲魔法，嗒一聲，個心咧就會跌出嚟，脫離掌心㗎啦。OK， 咁啊，其實好簡單，睇你手快啫。我哋咁樣揦實佢嘅時候咧，係俾觀眾睇得清清楚楚。然之後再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咁樣揦法。OK， 係冇揦實個心嘅。好啊，跟住啲鏈咪亂糟糟啊。跟住呢手就話要掃平佢啦，呢條就掃去呢邊。掃嘅時候已經將個心褪咗呢隻手噶啦。然之後咧，到褪嗰邊咯喎，褪嗰邊嘅時候咧，就呢邊係掃過去，自己嘅心交翻落呢隻手嗰度噶啦。OK， 當然唔好俾人睇到啦。然之後咧，嗒一聲就放個心落台度，咁咪脫掌心。